WiFi 密碼。Fucking you, what do you do? 呢啲小店先係食好嘢㗎。認住呢隻雞，今日嚟食呢間芳村紅店蘇女燒雞，睇下係咪咁正先。呢啲私房小店咧，通常都係自家經營，位又唔多嘅，所以嚟之前咧最好就訂位啦。同埋咧呢度逢周一休息嘅喎，但菜品包你滿意。menu 呢度得10個餸，就係做專做精，選擇困難症都唔使驚。會識多國語，睇到未？WiFi 密碼4個6 4個8。呢度出名嘅仲有時令靚湯、白飯任裝。頭盤咧，我哋係要一撈起魚皮，咁OK 嘅，爽口嘅。呢個章魚焗蛋咧係令我幾驚喜嘅，因為咧蛋香夠，而且咧料又夠多。我哋亦都叫一個咧芥菜燒鴨湯，咁貪佢一陣間食燒雞可以用芥菜下火啊嘛。主角燒雞上菜啦，嗱佢真係滿足晒我對燒雞嘅所有預期，就係皮夠脆啦，肉夠滑，而且用咗清遠麻雞啊，所以咧啲雞唔會太肥，冇乜脂肪噶。食落咧唔單止雞髀，哪怕係雞胸都比較滑，而且咧好 juicy 添噶。同埋燒雞梗係要趁熱食啦，凍咗啲皮就唔脆噶啦。全片無講，只求一讚。咁如果想食靚燒雞嘅朋友咧，真係可以嚟試下啦。